咗呢個啦。咪等好耐啫。好，咁我一陣，拜拜，拜拜。你呢條路鋪土地啦，再鋪過。852呢個852。係。跟住玩完摩天輪，跟住咁巨型啊！原來。呢架另外啦，呢架水上的士啊，去呢個尖沙咀啊、灣仔嗰啲。哦，呢個水上的士嚟嘅，貴啲嘅呢架。呢個就 M+ 博物館啦。頭休息，係啊。阿頭話：喂，你咁耐，我架車要食啦。嗱，個時間表喺度影咗啦。哦，OK。唔同嘅時間表上週下週唔同嘅，好得意嘅。就問下次咪介紹老友啦。係。西九文化區嘅。哦，佢話要坐差啲2個鐘，所以1點到3點。咪就係咯，所以但即係專登係要咁樣安排嘅。咁啊，咁你去走去廁所定係去望下？去邊度你話？我唔知啊，呢度都係望下，係周圍睇下嘅咋。嗱，上落客區。咦？呢嚿幾得意喎？呢嚿咩嚟嘅咧？呢嚿一個包咁樣，唔知咩嚟嘅喎。